好啦，咁啊可能即係大家因為對個病咧其實認知都好深啦，咁我哋可以講少少學術少少嘅嘢咯喎。咁啊頭先講咧類固醇嘅治療咧係有科學嘅實證。咁咩叫做科學實證咧？咁啊，如果我去我話做個研究有個病人咧就視神經炎發嚟嘅，咁啊我請佢飲咗盒檸檬茶之後，跟住佢就視神經炎就好咗啦。咁係咪一個科學嘅實證？檸檬茶可以醫到呢個視神經炎咧？咁啊當然唔係啦。咁啊，我哋醫學上面咧講緊有實證嘅話咧，就其實有一個好高嘅要求嘅。咁其中一個最高嘅要求咧就係最好有一個叫做隨機對照試驗嘅支持，我哋叫 RCT。點解我要講一講 RCT 咧？因為咧其實我哋所有頭先講嘅急性治療咧，唯一咧係得高劑量脈衝類固醇咧係曾經有過呢個 RCT 嘅研究去支持嘅啫，但係呢個研究咧已經講緊咧係幾耐之前咧？如果大家見到咧係1992年啊，一個超過30年前做嘅研究去支持咧，我哋利用呢個高劑量脈衝類固醇嚟到去醫視神經發炎嘅。咁呢個研究點做咧？睇個名都知唔係我哋香港唔係中國做㗎啦，喺國外做嘅。咁啊主要都係美國嘅病人嚟嘅。咁呢個研究佢有457個病人。咁當年咧佢哋最即係喺外籍嘅人士嚟講最常見嘅視神經炎咧，一係就係原發性啦，一係就係多發性硬化嘅病人啦。咁但係佢哋咧就淨係包括咗首次即係第一次發視神經炎嘅病人。隨機咁樣將佢哋分配去俾3日嘅高劑量類固醇，然之後轉做口服類固醇。一係咧就係2個星期嘅口服類固醇，一係咧就直情安慰劑，即係咧俾啲糖佢，咁就唔話俾佢聽呢個係咩藥。咁然之後咧就睇究竟做完之後佢哋嘅治療嘅效果邊一個係好啲。咁就佢哋咧呢個研究咧就發現咗咧，就係如果俾高劑量類固醇嘅話咧，就會加快病人嘅視力嘅恢復。嗱，加快啫喎，唔係最終嘅視力究竟有冇改善喎。同時咧，佢哋發現咗，如果接受高劑量類固醇嘅患者咧，佢哋最後咧睇顏色會叻啲，睇對比度會叻啲。咩叫對比度咧？即係睇黑白灰嗰一啲嘅情況，佢會好啲。另外就係佢嘅視野會好啲，但係呢一個研究咧冇顯示到咧佢嘅視力係咪真係會好啲嘅。咁另外一個重要嘅發現咧就係佢哋咧發現咗齋食口服類固醇而唔俾高劑量脈衝嘅類固醇咧係會增加呢個病發嘅可能性。即係我哋意味住就係醫視神經發炎咧唔可以俾正常口服嘅類固醇。係需要俾高劑量脈衝嘅類固醇，但係佢 show 唔到視力嘅改善。點解我會提呢一個研究咧？因為其實呢一個研究咧，佢30年前做完之後咧，一路咧影響咗我哋眼科醫生啦、腦科醫生咧，去點樣醫視神經炎啊？可能有病人都曾經試過，尤其是係當大家未知道有 NMO 啦或者 MOG 病嘅時候咧，有唔少嘅醫生咧係會同病人講咧，你其實俾同唔俾類固醇咧，最終嘅視力都係一樣嘅。啱唔啱咧？呢一句嘢喺呢個研究上面嚟講係啱嘅，但係我哋要諗翻，其實喺我哋亞洲病人身上面適唔適用？我哋用緊呢一個研究嘅結果，其實係做緊喺西方病人嗰度。西方病人多唔多 NMO 嘅？多唔多 MOG 嘅？其實係一啲都唔多。我哋點知佢多唔多咧？頭先呢一個研究30年前嘅病人，佢哋咧將嗰啲病人嘅血漿咧全部傳起咗，真係非常之有遠見，就係一路都傳咗喺咧 Mayo Clinic 梅奧診所嗰度嘅。咁就係頭先我哋一開始跟你show 出嚟嗰張相咧，話我去海外訓練嗰陣時候，其中一個嘅教授咧就將呢一啲嘅病人嘅血攞翻晒出嚟，驗翻佢哋其實會唔會係 MOG， 會唔會係 NMO， 發現原來一個 NMO 都冇，只有一個係 MOG， 400幾個病人入面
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其實如果我哋如今喺香港喺亞洲，再用呢一個研究嘅結果嚟到去同病人講話啊，其實你俾同唔俾高劑量類固醇，最終嘅視力都可能係一樣咧。呢一個嘅 point 咧，未必再成立啦，因為鬼佬嘅視神經炎好多時候係多發性硬化、原發性嗰啲你真係可能俾同唔俾類固醇，佢都有機會會上翻嚟，而且佢個改善會幾好。但係喺香港嘅病人，喺亞洲嘅病人咧，我哋應用唔到呢一樣嘢，因為亞洲嘅病人有30%幾，甚至去到40%係 NMO， 有2%嘅病人係 MOG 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即係醫學咧有時有好多我哋即係醫生咧會睇嘅研究，但係咧醫學嘅實證同我哋喺臨床上面嗰個嘅決定咧，有時咧未必係完全係一樣嘅。我哋去利用呢一啲嘅研究嘅結果去支持我哋一啲嘅治療嘅時候咧，亦都要考慮翻究竟嗰啲研究嘅結果係咪合適。好啦，咁啊有好多時候咧大家病人咧都會問啊，就係點解明明都知我應該係視神經發炎㗎啦，點解醫生好似仲喺度等下，點解佢唔肯開藥㗎？擺到明我就係 NMO 㗎啦，而家我睇嘢矇，我話點解唔同我即刻開藥？我要即刻開藥咁啊！你放心，如果你係 NMO 嘅病人，如果你係視神經發炎，我覺得個醫生心急過你啊！我隨時都 ready 要同你開藥㗎啦。但係點解醫生唔肯即刻開藥咧？因為咧，就算你係 NMO， 就算你係 MOG 都好，頭先講啦，視力下降有好多原因㗎嘛。第一，我哋要排除晒唔係眼睛嘅嘢先，唔係白內障，唔係眼睛入面出血，唔係眼底嘅毛病，仲有我哋要排除埋其他視神經嘅問題喎。因為影響視神經嘅，除咗視神經發炎之外，仲有其他病㗎喎。譬如乜嘢咧？譬如有嘢壓住咗神經線啦，壓迫性嘅視神經發炎啦，缺血性嘅視神經毛病啦，呢一啲全部都係唔係用類固醇咧嚟到去醫嘅。我哋喺治療之前咧，亦都需要排除有冇 contraindication， 即係禁忌症。我哋用嘅係一個好高劑量脈衝嘅類固醇，佢有佢嘅副作用喺度。如果病人而家係感染緊，係有肺結核嘅，我哋無啦啦俾咗嘅時候，其實有可能係會影響到病人嘅健康喎。咁另外咧就係點解我會提到咧頭先講緊電腦掃描咧？我自己覺得都非常之緊要嘅，呢一個係一個我真實嘅病例嘅，係都好5-6年前一個我處理嘅病人嚟嘅。病人係一個後生女，12-13歲嘅，咁就佢冇任何嘅病史啦，嚟到咧就係好典型嘅視神經發炎。佢話俾我聽3-4日睇嘢差，我見佢嗰陣時候咧就視力得0.1嘅啫，咁後生嘅病人咧，我哋通常咧都唔想做呢個電腦掃描嘅，因為點解咧？電腦掃描本身有啲嘅輻射啦，越後生嘅時候咧，通常咧嗰個放射科醫生，如果你同佢講話我要個緊急電腦掃描嘅話，佢都會話你會唔會考慮其他嘅方法啊？咁樣。咁喺我工作嘅醫院咧，就有時咧都可以爭取得到咧緊急嘅磁力共振嘅檢查。咁嗰陣時候咧，啱啱嗰個放射科醫生咧，就我都同佢有啲熟嘅，都 friend 地嘅。咁佢就話：後生女，我今日頂硬上幫你做咗佢啦，磁力共振咁樣。咁我就諗住好啊，有磁力共振咁啊做啦。咁點知咧，佢個磁力共振咧做嘅時候咧，就話咧佢有個牙箍啊。因為後生女啦，佢嘅箍牙要靚女啊嘛，咁個牙箍咧就係金屬噶嘛，咁就唔做得磁力共振啦。咁我就諗住點樣咧？不過佢嗰個形態咧都係好典型嘅視神經發炎啦，女性啦、後生啦、單邊睇嘢差啦、視力唔算係好差啦。咁我就諗住咁我俾類固醇啦，我抽晒血啦，照埋肺片啦，都冇事啦，諗住俾類固醇啦。俾咗3日，視力一啲都冇好到。
咁我中間咧都因為嗰個放射科咧都話，如果你安排得到咧，佢拆咗個牙箍嘅話咧，咁我都會幫你做個磁力共振嘅。咁我哋就揾佢個牙科醫生啦。咁個牙科醫生就揾咗2日都未揾到啦。咁我哋就一路喺度等，但係我唔想喺度等咁耐，咁我就俾咗類固醇啦。點知俾咗3日都唔好嗰陣時候咧，我就覺得喂，其實同我哋一般嘅視神經炎就唔似喎。咁我喺呢個時候就話我唔理啦，就算有輻射，我都一定要做咗個電腦掃描先啊！一做個電腦掃描有咩情況咧？就係咧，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咧好深入顱底嘅一個鼻竇嚟嘅。正常嘅鼻竇咧入面咧應該係氣體嚟嘅，氣體喺電腦掃描上面應該係黑色嘅。你見到佢呢個鼻竇咧，全部都係一啲液體。鼻竇入面有液體咧，唔係罕見嘅，但係咧伴隨住咧，佢就係呢一邊嘅視神經受影響。其實呢一個係咩病嚟嘅咧？係一個鼻竇炎導致到嘅壓迫性嘅視神經嘅病變嚟嘅。而呢一個案例就係一個案例，就係我哋因為覺得佢好似視神經發炎，亦都其實好心諗住幫佢做磁力共振啦，而冇做到電腦掃描嘅情況底下，點知原來其實佢係一個蝶鼻竇炎引致嘅視神經發炎，而我哋喺一個有可能感染性嘅情況底下，俾咗高劑量脈衝嘅類固醇佢。有機會係令到個病差好多，所以點解咧？醫生遲遲唔肯開藥咧，係有原因嘅。我哋一定要排除晒所有其他嘅嘢，我哋先至去做。放心，病人最後尾都冇事。咁我哋當日我一做完呢一個嘅時候，我就即晚就揾咗耳鼻喉科醫生。而點解佢冇其他嘅症狀咧？因為呢一個鼻竇咧係深入個顱底嘅，冇發燒。冇話面紅啊，摸呢啲痛，因為平時啲鼻竇炎咧，通常係呢啲位置有痛㗎嘛。好啦，咁啊，另外咧就因為其實 NMO 咧，我哋大家咧即係越嚟越多人咧就會想咧去幫啲病人去洗血嘅。個原理咧就其實好簡單嘅啫，大家都覺得 NMO 係一個因為抗體而引起嘅病啦。咁洗血咧就係最根本咁樣去治療佢，就係希望將嗰啲致病嘅抗體拎走，跟住就希望可以醫得到嗰個病。咁但係咧，好多病人就會問啊，咁點解我擺明就係 NMO 噶啦？點解我唔洗得血咧？點解我冇得洗血咧？嗱，呢一樣嘢咧就係去翻頭先我哋講過一樣嘢啦，就係喺急性嘅治療嚟講咧，其實目前為止則得類固醇咧係有呢個嘅RCT 即係隨機對照嘅試驗嚟到支持嘅啫。洗血咧，目前嚟講咧，雖然我哋相信佢有幫助，但係暫時未有好強嘅科學證據嘅。但係你問我想唔想洗，我都想洗嘅。不過點解要傾、要講、要睇究竟係咪合適咧？第一就係因為洗血咧係一個好需要好多嘅人力物力嘅嘢。醫院咧嘅血液透析機咧係好有限嘅，腎病嘅病人一定要洗，佢唔洗佢會死嘅，咁所以佢哋一定霸住咗嗰個機先嘅。另外仲有好多致命嘅情況，包括一啲好犀利嘅腦炎啦，或者一啲嘅脊髓炎啦，又或者甚至係重症肌無力啦，令到啲人唔識呼吸啦，某一啲嘅血管炎啦等等啦，呢一啲嘅病人大家都排緊嗰一部嘅洗血機，所以有時候未必係醫生唔想洗，係可能係個醫院或者係嗰個環境或者嗰個資源上面咧未必配合得到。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洗血咧都有佢自己嘅風險喺度嘅，陣間我會俾大家睇睇嘅。咁所以咧點解有時未必一定會洗血？有時亦都可能我哋會盡量 push 你去洗血，就係因為譬如可能我哋見到個類固醇嘅反應都欠佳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能會去嘗試去洗血，睇下會唔會幫得好啲。咁但係我哋知道咧，現階段嚟講咧，所有話洗血能夠幫得到嘅咧，都係一啲回顧式嘅研究。咁喺好多嘅
譬如腎科啊或者腦科嘅醫生嘅角度出發嚟講咧，咁佢哋始終個優先權一定會俾一啲有好強烈嘅證據證明幫得到個病嘅病人去到洗咗血先嘅，咁所以未必一定可以提供到呢一樣嘢。而且呢一啲回顧式嘅研究咧有一個問題喺度嘅，就係因為通常咧回顧式嘅研究咧，啲醫生咧都係會揀一啲有重要結果出得到嚟嘅嘢嚟到講嘅。咩叫回顧式研究咧？就係咧我現階段做翻睇翻過往10年，跟住咧就比較咧啲病人咧洗血同埋唔洗血嘅結果。咁我就發現咧洗咗血嗰班咧可能係好啲啦。咁然之後我個結論咧就話洗血能夠幫得到個病人。但係呢一個回顧式嘅研究咧就會有個問題喺度嘅，因為點解咧？點解嗰啲病人會揀咗去洗血咧？其實有可能就係佢本身就係好啲，你本身就係覺得佢會受益於呢一樣嘢，佢可能發病早啲嗰陣時候，你走去洗血喎，咁自然你做出嚟個結果咪可能係個病人會洗咗血會好啲咯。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通常呢啲回顧式嘅研究咧，醫生咧就只會我哋去出品咧嗰啲論文咧，一定係有啲有重要結果嘅，我哋先會出嚟噶嘛。變相就係咧，如果我做咗個研究回顧式睇翻，原來洗血係冇幫助嘅，咁我會唔會出呢一樣嘢嘅研究出嚟啊？我就唔會出噶咯喎。即係變相可能其實有好多回顧式嘅研究話洗血未必真係好幫得到嘅，但係冇出現咗喺我哋嘅醫學嘅論文上面。咁所以呢一啲好多嘅考慮咧，就令到咧我哋未必下下都會可以 push 得到去洗血。咁另外就係即使喺一啲現有嘅回顧式嘅研究嚟到睇翻咧，就話如果個病咧即係已經去到比較遲㗎啦，譬如2個禮拜之後咧，洗唔洗血咧，可能已經個分別已經唔喺度啦。咁亦都係一個原因我哋未必會考慮去洗血。咁但係有冇研究喺度進行緊嘅咧？係有嘅。大家唔使灰心，因為咧，我哋其實喺美國嗰度咧係有一個好大型嘅研究，就係 Mayo Clinic 嗰度做緊嘅啦。就係佢哋將一啲咧發炎性嘅視神經炎咧，就睇究竟洗血同唔洗血咧，會唔會出嚟嘅結果咧係有唔同嘅。咁可能咧喺不久嘅將來咧，佢哋有研究嘅結果咧，咁我哋有更加強嘅科學證據去支持呢一啲嘢啦。嗱，洗血咧唔係冇風險嘅，呢啲圖咧係真係喺新聞上面講嘅。醫生咧一定係想幫病人嘅，我相信咧其實即係冇呢2個案例入面咧，佢嗰個病人咧嘅醫生咧都真係好想幫佢哋，先至咧去幫佢哋洗血嘅。咁其中一個咧係一個16歲嘅女仔啦，咁之前就係因為脊髓炎啦入院啦，去咗 ICU 度，咁ICU 其實嗰陣時候已經俾咗高劑量嘅類固醇咧，就見佢反應都係差嘅，咁所以就安排去洗血。咁但係洗血咧，因為頭先講要置入一條中央嘅導管嘅，咁好不幸地咧，置入呢條導管嗰陣時候就拮穿咗條頸動脈，咁就導致到中風。咁所以點解咧？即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嘅就係，醫生考慮有時唔係淨係話我覺得呢一樣嘢幫得到你，亦都要平衡過究竟洗血唔洗血嘅風險喺度嘅。